開大旅行社，唔通你係？後邊有隻狗啊！叫佢唔好行埋嚟喎，咩啊？哇！佢媽開大旅行社去咗，搞咁耐。係啊！後邊一隻狗啊！我唔食啦，唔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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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唔好走啊！千祈唔好走啊！喂，我有人民幣喎。我都有啊！啊！咩嚟㗎？我呢個啊！唔好走啊！唔好走，黃卓啊！即係你唔順啦，呢啲咁嘅廁所係你先中意踎咁耐嘅啫。佢哋要唔要啊？黃姐，黃姐，你再食慢啲，隻烏蠅又嚟㗎啦！你睇下你，次次一包尾。習慣咗咁樣。媽咪唔同啊！媽咪嗰啲叫添食，喺成台就食晒，執嘢啦，你又未食完啊？我食晒啦，你食晒未啊？你食晒未啊？你食晒未啊，黃長？你飲啖水啦，快啲！你個叮咁多嘢，你唔好嗌到我陣間。哇！你就係一個錢得嘅啫。食飽未啊？包艇大鑊，食唔飽喎呢條友，包晒頭，咁入嘅你都食得咁耐嘅點解？好難好食啊！之下，的確只係出現淡黃色。雲姐，你而家嚟咗邊度？唔好再錄啦！你用嗰錄啊，次次都俾你整到啲相上唔到落嚟。你錄完啊，次次做咩一拍啊熄咗粒掣佢，搞到咧，同水一樣變得好深色。搞到爸爸都睇唔到。係啊，定錯添。嗱，今次俾你揀先係咪？揼親啊，費事。唔係，因為我驚你揼親啊。啊！今次俾你揀先啊。哇！浸腳個樣就係好熱，好熱，好熱，好熱。你睇下媽咪個樣啊，好核突啊！咁都有嘅真係，有得改嘅咩？啊！爆澤巷17號啊！睇清楚啊嗱，咩走失咗你都揾得翻啊！我寧願俾的士啊！上去啊！我哋頂住啊！我哋。戶戶都係文定戶㗎啦。大早喎，打個水圈啊，張大早。慢得啊而家，咁啊有啲咁多風濕咯。哇！而家整翻兩幅山水，哇！唔係石先喎，好嘢咯。真係冇人識嗰條爆澤巷，唔係自己人都唔識喎。咗第3個先識。唔係自己人都唔識喎，真係。問老闆娘啊嘛，老闆娘識。呢個我嘅大海，我嘅心。呢個先啊。嗱，呢度第二條巷啊，叫慶雲苑大姐姐啦，係。好啦，好啦，拜拜。坐啊！出咗嚟先有專教喎，記住啦。唔係記住啲 building 嘅特色就得㗎啦。喂，條都係咁啦。你都冇開過。係喎，唔怪之點解睇唔到嘢。係而家冇開過啫。邊個得先？
即係你個仔仔，你個仔仔哦。嗰個係佢愛人啦，啊，嗰個係佢女啦，你嘅真係嗰個女婿啦，都未見古仔噃。今日第一次，係啊，好少睇啊住。都係啦嘛，都冇咩印象咁嗱，樣。行行先，行下先啦。係啊，一陣咧你如果唔操咧。咦，啱你喎，真係。賴低你㗎啦，黃章啊！我落翻你㗎啦嚇！賴低你啊！你再咁樣周圍走，嗯？呢間係響整學校嘅，有成10幾個畢業生出大量考到呢個大學生畢業。黃長讀呢度啦，咁就黃長你翻入嚟報呢間學校啦。人哋校長有啲手工。